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酸甜豬肩肉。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一大塊嘅豬肩肉。咁我哋嘅配襯嘅菜呢，我就揀咗西蘭花。個豬肩肉買咗返嚟呢，我哋揾啲豆粉水啦，咁呢就係浸一浸，洗乾淨佢，然後呢，我哋可以將佢切片噶啦。咁我哋切呢，差唔多2分咁啦，就切一塊，就係咁。然後我哋就用嗰啲鬆肉錘呢，就兩邊咁樣揼鬆佢。豬肩肉呢，你見到佢中間呢有啲筋嘅，咁但係啲筋呢，煮完出嚟呢，就唔會好韌嘅。太大塊呢，我就將佢一開二。切好咗個豬肩肉之後，我哋可以咧醃佢啦。我哋用1湯匙嘅黑醬油，1湯匙嘅砂糖，1湯匙嘅蠔油。咁咧就係撈勻佢，因為我呢度啲肉咧都幾多㗎。嗱，咁我哋咁樣全部咧就撈勻佢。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係放1湯匙嘅薑汁。咁你中意食薑嘅，連嗰啲薑蓉渣都可以放埋落去啦。咁咧仲有咧就係1大湯匙嘅蒜蓉。如果你唔中意食蒜頭嘅，你可以唔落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撈勻佢，打隻雞蛋，再撈勻佢。咁我哋加2大湯匙嘅番薯粉，1湯匙嘅粟米粉。嗱，咁我哋咧就慢慢咁樣撈勻佢。嗱，每一塊咧都沾滿咗啲粉。最後咧，我哋加返1湯匙嘅麻油。咁咧就可以擺埋一邊咧，就醃佢噶啦。咁啊，醃佢咧就15分鐘到半個鐘頭。嗱，我準備啲醬汁，呢度咧就有5湯匙嘅番茄醬，1湯匙嘅桔汁，1大湯匙嘅酸梅醬，跟住咧就係放5湯匙嘅清水。我哋落多啲嘅油喎，煮滾佢。首先我哋就炸咗啲豬肉先。嗱，我哋將啲豬肩肉咧就放咗落去之後咧，就唔使咧喐佢㗎，就咁放喺度煎。煎到咧你見到一邊咧有金黃色啦，就可以反轉佢，就煎另外一邊。好啦，炸好之後我哋就可以拎上嚟咧，放涼一陣，跟住再煮翻滾嘅油，再落去炸第2次。炸第2次咧就係將頭先嘅油咧都逼翻出嚟，個面咧就會更加鬆脆啦。所有嘅豬肩肉咧，我哋都係咁樣煎。我哋煮翻個菜先，我哋煲滾水，放薑、蒜頭、雞汁，跟住放1湯匙嘅油，咁然後我哋可以將啲西蘭花放落去烚啦。嗱，咁樣烚，慢慢烚軟佢。嗱，咁樣烚咗個西蘭花又有味啦，顏色又好翠綠㗎喎。我哋將頭先撈好嘅汁呢，咁呢就而家呢放落去煮滾佢啦。煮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試味嘅。如果發覺呢唔夠甜嘅呢，我哋可以加多啲酸梅醬。跟住呢，我哋就係咁樣將所有嘅豬肩肉放落去呢，慢慢撈勻佢，令到每一塊豬肩肉黐滿咗啲汁。最後呢，就放返1湯匙嘅油，咁佢個面呢就會拎立立噶啦，好快脆呢。我哋嘅酸甜豬肩肉就做好啦。呢個餸啊，好好餸飯噶，一家大細都好中意食噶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